好啦，卒之入咗個袋啦，咁啊揾咗個稱啦，稱下先嚇，睇得唔得啊？應該得嘅，呢個睇先啊 ，kg，OK，kg。咦？再嚟6.7 kg 啊，6.745 kg，輕過嚿鐵咯，輕過嚿圓形嚿鐵咯。好，咁度一度個圓周先。29.5，29.5。如果計翻咁樣就30噶啦，30其實都唔係29點，30啱啱好30 cm。咁30 cm 其實都係一個圓周率嚟嘅，咁啊都屬於係黃金比例嘅一個數啦。咁但係問題好奇怪咧，呢邊用放大鏡睇下先。嗱，呢啲咧佢含有一啲咧金色嘅微粒，咁佢係一粒粒狀嘅，好似係一啲好多結晶咧結成埋一嚿嘅鐵啦。嗱，好似呢個部分啦，大家見到啊呢個部分，咁佢係有啲結晶累積埋一齊嘅。咁我陣間咧就去揾我另外一個地方啦，就係拍翻張相出嚟，咁放大鏡裏邊發翻張相出嚟，個結晶微粒。呢個好神奇，真係好得意嚇！咁我影翻張相先 ，OK。咁啊，仲有另外一個嘅，另外一個我再拍。